Hello，聽到嘛？好，我係 Ryan。OK，咁我哋又翻嚟IAL 數學啦。好，而家去到 Chapter Two。即係如果係跟住 textbook 咁個 flow 去教嘅話，而家就係 Chapter Two 2.1solving quadratic equations。咁咧點樣 solve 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s 咧？咁應該Form 4嗰時就學過噶啦。咁如果覺得都係嗰句，覺得好淺嘅，可以 skip 咗去睇下條片。如果需要溫翻嘅，可以睇睇呢條片。得嗰句啦。我係偏向講得好沉嗰啲嘢，因為我當學生係一張白紙咁教。好，咁就純粹希望一啲唔係好中意計數嘅人咧，會有信心想考翻個 IAL Maths 有信心攞個好 grade。好，開始啦。咩 quadratic equation 咧？quadratic equation 如果係in 呢個 form 嘅 a square 加 bx 加 c 等於0，呢個就係 quadratic equation。點樣 solve 咧？有3個方法可以 solve 嘅。第一 factorization。咁即係話咧，但係簡單啲嚟講就係factorize 咗呢個 expression， 然後再做多少少嘢，咁我哋就 solve 到㗎啦。Method two 就係代 formula， 咁呢個之後都會講。第3個係一個好麻煩嘅方法 computing square。呢個咧可能會喺2.2嗰度講嘅。咁所以而家2.1就會講咗factorizing 同埋代 formula 去 solve quadratic equation。好嗱，齋講咧，齋喺度做講 theory 咧就好悶嘅。好，做啲一個 example 先。例如 example 1， 好 solve x square 減 2x 減15等於0。咁呢個咧，我見到其實都 OK 容易去 factorize 呢個 expression 嘅。好 factorize， 試下 factorize 先啦，即係諗一 pairs 嘅數字，乘埋等於-15，加埋等於-2。諗到嘅係-5同埋3，乘埋係-15，加埋咧 x 乘-5係-5x， 加 x 乘3係3x， -5x 加3x 係-2x。呢一 pair OK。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咁寫，一個 factor 咧就係 x 加5，第二個 factor 咧就係 x 加3。OK， 咁呢度啦，點樣 solve 咧？講一個道理俾你知先。如果咧 a 乘 b 係等於0嘅話咧，咁我哋個 consequence 咧就可以寫一係 a 等於0，或者咧 b 等於0。OK， 即係如果兩個數字 a 同埋 b 乘埋等於0咧，我哋估其中一個咧就應該等於0嘅。一係 a 或者 b 等於0。好 ，a 乘 b， 而家呢度 a 乘 b 等於0，咁我哋咧就可以寫一係就 x 減5等於0，或者 x 加3等於0。當 x 減5等於0 ，x 係乜嘢咧？將個5掉去右手邊 ，x 等於5。當 x 加3等於0 ，x 係等於咩咧？將個3掉過去，變咗-3。所以咧 x 就等於5或者-3。OK，
所以咧 quadratic equations 咧，喺呢個 case 咧就有兩個答案，兩個 solutions，x 等於5或者 x 等於3。好，另一個 example，solve x square 等於9x。嗱，你見到咧，例如有啲人會一下見到 x square 等於9x 會咁做嘅。好，大家都有 x 啊嘛，約咗佢變咗 x 等於9。好，呢個就係答案。嗱，呢個係錯嘅嚇，因為咧你咁做嘅話會篩走咗其中一個答案嘅。咁正確嘅做法係點咧？好，我會將個9x 掉過去左手邊，變咗 x square 減9x 等於0。OK， 而家變咗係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 嘅 form。不過咧就純粹係個 c 都係0啫。咁呢個咧就唔係，即係再講，等我講一次先。呢個咧要用到可以用 factorizing 去 solve， 但係咧嗱，呢個係簡化咗嘅 quadratic expression， 就唔使咁樣去 solve 嘅。抽翻個 common factor 就得㗎啦。好，即係呢個兩個 times x square 有兩個 factors x 同 x， 呢度有兩個呢個 times 有兩個 factor 係9同埋 x， 咁咧兩個 times 有一個 common factor 就係 x， 就抽出嚟就俾個括號 x 減9。好，呢度 a 乘 b 等於0，咁我哋可以就寫一係就 a 等於0，或 b 等於0。好，呢度 x 等於0就係其中一個 solution。如果你一開頭係好似呢度咁樣約咗咧，你就篩走咗 x 等於0呢個答案㗎啦。咁咧，如果咁做嘅話就會扣分咯。唔會0分嘅，會扣分咯。咁就唔抵啦。然之後另一個答案就 x 等於9。OK， 好，如果 OK 嘅話咧，一個複雜少少嘅 quadratic equation。呢個咧就如果佢唔限制我方法咧，我會代 formula 嘅。不過而家呢度咧，佢就例如assume我逼我一定要用 factorization 去 solve， 咁咧就逼住用啦。OK， 即係我都知道呢個 equation 咧就要 factorize 咧就唔係咁容易嘅。所以好，如果我強一定要 factorize， 咁點 factorize 咧？咁我再數多次啦。好，呢個6x square 咧可以寫成2x 乘3x 一 pair。咁呢度咧-5可以寫成我哋即係要一 pair 嘅數字乘埋啲-5，可以係正1、-5或者-1、正5。好，呢一 pair 同埋呢兩 pair 我哋要 pair，然後再用 cross method，such that 咧我哋要pair up 之後咧加埋等於正13。OK， 我明白，我就咁講係你可能唔明，咁我一定要睇住我做個 example 你先明嘅，所以而家即刻做俾你睇。好，
呢度如果我用 cross method 嘅話咧，2x 乘負5係-10加3x 唔係-13，唔得。個先 2x 乘正咪10減3係7，都唔得。咁可能呢度要改一改啦。x 同6x 都唔得。咁樣3x 乘5咧就15x 減咗2x 乘1係-2x，咁啊15x 減2x 係正13x 得。所以咧其中一個 factors 咧就係3x 減1。另一個咧就係2x 加5，咁所以咧，我哋下一步就可以寫一係就3x 減1等於0，或者2x 加5等於0。好，我寫沉啲啊。如果3x 減1等於0咧，我哋可以寫3x 就等於1，然之後咧 x 就等於1/3，其中一個 solution。如果5x 加5，如果2x 加5等於0咧，2x 就會等於-5，x 就會等於-5/2。好，兩個答案。OK 嘅話咧，下一個 example。x square solve x square 加5x， 即係減5x 加18等於2加3x。好，呢啲咧，首先第一步嘅，將呢扎嘢全部掉晒左手邊，減2減3x，然後咧右手邊咧乜都清晒就會等於0。好，然後就 simplify 左手邊，先-5x 減3x就係-8x，18減2就係正16加16。OK， 嗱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心水清嘅，你會睇得出係一個 perfect square。咩叫 perfect square 咧？就係咁嘅。應該以前咧 Form 2即係初中嗰時學過嘅咧，就如果 a 減 b square 咧，就等於 a square 減2乘 a 乘 b 加 b square。OK， 好，而家呢度咧就係 x square 減2，即係2乘 x 乘4加16係4嘅 square。好，你見到係呢個 form， 呢個係呢個 form。a square 減2乘 a 乘 b 加 b square。a 係 x，b 係4，咁可以之後咧，我哋可以寫成一個 perfect square。呢個叫 perfect square。OK。咁咧，好，如果我哋兩邊 take square root 嘅，好，個 square root 同個 square 抵消咗，OK 變咗就 left hand side only x 減4。咁咧右手邊
square root of 0都係 zero。好 ，x 減4就等於0 ，x 咧就等於4。呢度得一個 solution 啫，呢個 case。OK， 講定先。quadratic 你 solve quadratic equations 咧，有3個情況嘅個結果，一係就係 two distinct solution， 即係話兩個 solution 唔同嘅，好似呢個 case 咁樣。一係就一個 solution， 或者repeated solution 咯，我哋叫。好似呢一題咁樣，呢一題嘅 quadratic equation 得一個 solution 嘅啫，得一個答案。或者咧，第3個 case 就係 no real solution， 就係冇real 嘅答案。不過咧呢個講一講啦，佢係 no real solution 啫，唔等於 no solution。因為咧，如果你會讀 A level further math 咧，你會學一種 numbers 叫 complex number 咁所以咧 solve 呢啲 quadratic equation 咧，如果佢係 solve 到係 no real solutions 咧，佢唔係真係冇 solution， 佢只係佢個 solution 唔係 real number 係 complex number。咁呢啲即係如果你會讀 further math 嘅，咁你會學噶啦。不過就放心，如果淨係 IAL math 嘅話咧，就唔使理呢啲嘢嘅OK， 純粹講下啫OK。順帶一提，呢個咧對於做 completing square 咧係好重要嘅首先上面寫埋啦。如果係 A 加 B括弧 square 咧，就係 A square 加 2AB 加 B square。呢兩個 identity 咧，兩個 identities 咧就呢兩個 identities 咧，應該就係低年班學過嘅呢兩個 identities 咧，對於做 computing square 咧好重要嘅。好，認住呢兩個identities 嘅個樣啦。OK。好未講點樣用 quadratic formula 去 solve 一啲嘅 quadratic equation 之前咧，有兩個 example 想做嘅就係我哋叫做啲好 straightforward 嘅 case。例如咧，好 solve 呢個2x 減3嘅 square 括弧 square 等於25。
你可能咧會咁諗嘅。首先呢個 square bracket 爆開佢先，然之後咧呢個25調過去再 rearrange 寫成 a square 加 bx 加 c 等於0呢個 form，然後再去 factorize 又成咁樣。咁其實唔使嘅。首先咧我哋可以做嘅咧就係兩邊一齊 take square root。咁咧左手邊就咁寫2x 減3，因為個 square 同個 square root cancel out 抵消咗。右手邊咧我哋要寫正負5。咁點解咧？呢個睇一睇你個 logic。如果 x square 等於 a 咧，x 係要等於 root a or 負 root a。點解啊？因為你 root a 乘 root a 就係等於 a。負 root a 乘以負 root a， 負得正都係等於 root a 乘 root a， 都係等於 a 嘅。OK， 所以呢個 case 就係等於 a， 呢個 case 都係等於 a。咁所以咧，你調翻轉去計嘅時候咧，你要分翻開呢兩個 cases。OK， 好，將呢個 logic 擺入嚟呢度。所以我哋知道咧，2x 加3等於5，or 2x 減3等於負5。好，然後咧 solve 咗佢 ，solve 咗兩條簡單嘅 linear equations。算啦，5加3係8 over 4，sorry。又變咗4同負1啦。OK， 好，咁另一個 example 一樣做法。首先咧 take square root 啦，記住啦，係正 root 7 or 負 root 7。好啦 ，x 就會等於3加 root 7， or x 等於3減 root 7， 兩個 solutions。OK， OK 嘅話咧，好就講點樣用 quadratic formula 去 solve 啦。嗱，咁首先講一講，唔係提 quadratic equation 咧 ，equations 咧都可以用 factorization 去 solve 嘅，因為有啲quadratic equation 咧係 factorize 唔到嘅。喺呢啲情況咧，你只能最好用quadratic formula 去 solve。即係話，如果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 係 in the form ax square 加 bx 加 c 等於0咧，咁個 formula 咧就係負 b 加減b square 減即係開方 b square 減 4ac over 2a。嗰個考試咧，應該個 formula book 咧會有呢條式嘅。或者其實咧，衰啲講句，你 check 答案咧，你
個計數機夠 advanced 嘅話咧，你可以用嗰啲 function 咧，係有得俾你讀好快咁讀個 solution 出嚟嘅。首先講講先，好，例如呢個 example 3一題啫。好，我哋要 solve 呢個 ，OK， 咁咧 A 就係3 B 就係-7 C 就係-1。喺呢啲情況下咧，你一見到一睇就知factorize 唔到，或者好難去 factorize 唔係 obvious 啦。咁呢啲情況下咧，最 straightforward 嘅方法就係用 quadratic formula 去 solve。好，寫咗啦。A 係3 B 係-7 C 係-1。好，我就代呢條式。好，減 B 即係負 B， 即係負嘅-7，即係正7啦。B square 減 4AC 就咁樣4AC over 2A， 然後咧就篤機。好，佢有時叫你寫 exact value 嘅 exact value。OK， 我如果呢扎嘢我篤機，篤咗就係 x 等於7加 root 61 over 6，或者咧 x 等於7減 root 61 over 6。好，如果要round to let's say correct to 3 significant figures 咧，就係 x 係2.47，或 x 等於負0.135。OK， 就咁樣。有個 remark， 如果你個計數機有個 default 嘅 program 可以幫你 solve quadratic equation 咧，或者可能你 DSE 計數機都其實可以自己 set 個自己入個 program 嘅，就係話咧，總之你知道咩係 A， 咩係 B， 咩係 C， 咁你將 A 嘅 value、B 嘅 value、C 嘅 value 入晒落個計數機，個計數機會自動幫你計啲答案出嚟嘅，係啦。不過咧呢個小心啲，如果你睇嗰個題目個分數，如果係俾咗2-3分你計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s 咧，你最好咧做樣俾佢睇。咩叫做樣俾佢睇咧？呢啲 step 寫晒出嚟。OK， 雖然你可以用 program 撳兩撳即刻出答案，但係咧你要 show 啲步驟咁show 呢啲步驟咧去攞晒嗰幾分嘅。如果你讀完機之後就咁寫啲答案咧，咁可能就會失分啦。所以咧呢個情況下咧，你一定要做樣俾個 marker 睇。OK， 寫啲 step 落去。OK， 好，咁quadratic formula 咁呢個 example 一題啫，就 show 你點樣用 quadratic formula 啦。或者其實咧頭先嗰隻 example 咧，你唔想諗點樣 factorize 咧，你都可以用 quadratic formula 嘅。OK， 總之用 quadratic formula 係最 straightforward 噶啦。OK， unless 條題目要你指明用咩方法啦，指明要 factorizing 指明要 computing square 咁樣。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最straightforward 都係玩 formula 啦。好，如果有問題嘅就留言啦，冇嘅話，好就準備睇下條片啦，感謝。